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係一路迎接大齋期嘅降臨，亦都係我哋嘅係總以我哋整個嘅循道衛理教會訂立今日係社會關懷主日。究竟復活節、受難節、大齋期、蒙灰日同埋社會關懷咁多嘅詞語有冇關係嘅呢？咁樣特別今日喺我哋三代經課嘅裏邊讀出埃及記、馬太福音、彼得後書呢啲嘅聖經，特別都提到登山變像呢一個嘅事情。特別係摩西亦都喺山上邊再一次嘅又話上帝對佢講說話。呢啲嘅聖經究竟昔日教父設計嘅時候，佢背後係諗緊啲咩嘢嘅呢？咁樣，我哋今日講到嘅題目叫願主旨意成就。當我哋睇三代嘅經課嘅時候，其實一條嘅主要嘅脈絡就係話俾我哋聽，原來我哋嘅上帝其實係有佢嘅心意在其中。一般嘅民間宗教，舉個例子嚇，好中意咗黃大仙做例子。黃大仙同埋耶和華上帝有咩基本唔同呢？黃大仙最簡單嘅係黃大仙成就我哋嘅心意嚇，即係我哋有咩嘅祈求，就希望黃大仙能夠成就我哋嘅心意。但係我哋所信嘅耶和華上帝，我哋嘅創造宇宙萬物嘅神，係佢嘅心意，希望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成就。呢個就最根本嘅分別。當我哋睇出埃及記第14章嘅時候，其實呢個係講摩西再一次上西乃山，因為20章嘅時候已經上去等候領受呢個嘅律法。喺24章之後嘅聖經25章開始係教佢做約櫃，去做會幕，去承載上帝嘅律法。無論係點樣都好，我哋見到原來上帝係始至要讓人明白佢嘅心意，刻喺石板上邊，刻喺人嘅心板上邊，要人好好嘅保存佢。唔單止係約櫃，仲要世世代代嘅子孫要繼續將呢種心意傳流開去。唔單止係以色列人，更加要傳到萬邦。所以當出埃及記講到上帝喺雲彩當中有聲音向摩西講說話，其實20章嘅時候都有提到。當讀到馬太福音第17章嘅時候，耶穌登山變像。如果大家頭先有細心去聽我哋讀經嘅弟兄姊妹讀呢段聖經嘅時候，佢中間如果今日係一個嘅圖畫一路咁顯現呢一個登山變像嘅聖經嘅時候，你會同樣見到有雲彩同埋聲音呢兩個嘅記號再次出現喺變像山呢一個嘅情況。其實目的就要讓讀者要提醒讀者，無論係摩西嘅時代，無論係到耶穌嘅時代，今日上帝嘅旨意仍然在其中。上帝仍然係掌管呢個世界，上帝仍然要有佢心意，係要求佢嘅百姓、佢嘅子民、屬於佢嘅人去運行。所以三番四次，無論係耶穌基督受洗，無論係登山變像，都提到同一個字眼，就咩啊？呢個係我嘅愛子，係上帝所愛嘅人。如果再細心進一步去讀聖經嘅時候，乜嘢係上帝愛嘅人啊？就係遵行佢旨意嘅人。呢個就係上帝愛嘅人。如果咁樣嘅角度、咁樣嘅背景睇呢段嘅聖經嘅時候，其實某程度上，我哋今天仍然要繼續承傳摩西、承傳主耶穌，特別佢帶過嘅門徒，到今天，我哋仍然要聽見上帝嘅聲音。我哋要成就佢嘅旨意，作為今日我哋整個崇拜嘅焦點。
但係呢個旨意同埋社會關懷有咩嘅關係呢？咁樣樣，我哋開始呢，由唔同嘅聖經當中睇下上帝點樣教導我哋。當我哋讀到歌羅西書第3章12節嘅時候，聖經話我哋係上帝嘅選民，係聖潔蒙愛嘅人。裏邊開始講到聖潔呢個字，唔好睇少呢個聖潔呢個字，因為聖潔係同揀選係好有關係，係上帝特別要將我哋分別為聖。但係呢個說話嘅含義係有一連串嘅含義，裏邊有講啲聖潔蒙愛嘅選民，佢哋嘅生命裏邊有啲嘅質素係作為嘅記號，就係有憐憫、有恩慈、謙虛、溫柔、忍耐。呢一個就係呢個選民嘅生命特質。所以唔係話我哋好似伊斯蘭教或者有啲嘅宗教覺得我父母係伊斯蘭教徒，我一生出嚟就係伊斯蘭教徒。我哋基督教唔會咁睇，因為我哋唔係用血統嚟界定你係唔係選民，唔係要返教會有幾耐，或者讀完聖經或者有冇洗禮咁簡單作為選民呢個界定。原來呢個選民嘅界定，哇！突然間變聲嘅，登山變像嘅啫喎，點解突然間有登山變聲咁樣啊？登台變聲啊？咁得意嚇！然後呢個選民最重要嗰個嘅特性就係生命嘅質素。再睇多段嘅聖經，彼得前書第2章5節，佢話呢班被上帝揀選嘅人，佢哋係活石，佢哋要一齊集合佢嘅力量，要成為屬靈嘅殿，要成為聖潔嘅祭司，藉着耶穌基督獻上蒙上帝喜悅嘅屬靈祭物。呢班被上帝揀選嘅人，唔單止係上帝嘅民，仲要被揀選要成為祭司。唔單止成為祭司，仲要獻上屬靈嘅禮物。原來一個個嘅層次，聖經都對呢班人有一種嘅心意，有一種嘅託付，有一種特別嘅身份，特別要做一啲嘅上帝喜悅嘅事情，特別要我哋獻上屬靈嘅祭物。呢個係上帝嘅要求。究竟咩係聖潔嘅祭司咧？究竟係乜嘢叫做屬靈嘅祭物呢？咁樣樣，當一段好熟嘅聖經我哋讀嘅時候，彌迦書第6章6至7節，佢話我哋朝見耶和華。當我哋講祭司，當我哋話我哋係屬於上帝嘅民，我哋要敬拜上帝嘅時候，彌迦書佢話你哋朝見上帝，在至高上帝面前跪拜，應該獻上咩嘢呢？乜嘢係我哋今日我哋應該屬於佢嘅民，我哋要獻上嘅呢？係咪我哋嘅金錢？係咪我哋嘅獻上嘅羔羊？獻上嗰種嘅油？獻上嗰種嘅祭物，即係有形有體嘅祭物？呢啲嘅祭物，聖經裏邊講，其實上帝唔一定係最悅納嘅。但係有一樣嘢，上帝係有真正嘅要求。呢班上帝嘅選民，因着佢哋有憐憫、有恩慈、有謙虛、溫柔、忍耐，而喺外在嘅行為上面，佢哋會顯出公義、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嘅心，與上帝同行。所以無論歌羅西書第3章12節頭先睇嘅聖經，同埋彌迦書6章8節，都講到公義、憐憫、謙卑呢啲嘅裏邊嘅質素，同埋外在嘅表現。呢啲係上帝想佢屬於佢嘅選民所呈現。我哋嘅會祖約翰衛斯理，佢好早期已經提出呢個觀念，但係呢個觀念喺當陣時，或者甚至乎我哋近代嘅教會裏邊，其實好多人都唔係好了解。特別我哋咧循道衛理教會早期咧，都俾人幾抨擊我哋嘅。
抨擊我哋咩嘢呢？就話我哋不務正業。咁唔係講緊開會嗰啲喎嚇，咁咪開會嗰啲啊有少少不務正業嘅有時候嚇。咩叫話抨擊我哋循道衛理會呢？就係話我哋教會就係教會啦，傳福音、敬拜上帝就係教會首要嘅任務。你哋又搞埋咁多學校啊，又搞埋咁多嘅服務中心啊，有咁多嘅社會嘅，有咁多嘅意見啊咁樣樣。呢啲唔係我哋基督徒應該做，所以有一個嘅貶義詞語叫社會福音派，有冇聽過呢個字眼？意思就係話你班信徒應該係屬靈嘅事，你又唔關心，成日關心埋嗰啲社會上邊啊咁多嘅服務啊成咁樣樣，我哋揾錯焦點。但係讓衛斯理佢嘅睇法唔係咁樣。當佢讀咁多嘅聖經，當佢細心去離開教會四埲牆，佢真係走入社會裏邊嘅基層嘅裏邊，礦工嘅地方，一啲嘅基層嘅家庭，一啲嘅酗酒有家暴，面對咧冇錢睇醫生嘅貧民嘅時候，佢發現一樣嘅嘢，無論係彌迦書，無論係舊約嘅聖經、新約嘅聖經，上帝對佢嘅子民其實有佢嘅要求嘅時候，佢發覺一個好重要嘅要求，就係原來真正嘅聖潔。頭先我講呢個選民係聖潔蒙蓋嘅人，裏邊講聖潔，講緊呢個係聖潔嘅祭司，呢個嘅聖潔一定同社會有關係。頭先呢，我哋有冇唱愛人歌啊？有冇留心？大家唱聖詩有冇留心嘅歌詞？即係用個心唱定話，哎呀，我想快啲唱完佢啦咁樣樣。中間呢，有個歌詞寫得好好，佢話真正嘅敬虔唔係敬拜咁簡單，你要和顏善行，你要真正關心你身邊嘅人，呢真正係崇拜。崇拜嘅生命必須係成為一個愛人嘅生命，呢個先真正嘅敬虔。所以讓衛斯理話整團嘅聖潔唔單止係個人嘅敬虔，唔係講緊我哋同神嘅關係有幾好，因為呢個同神嘅關係有幾好，縱然我哋覺得好俾上帝揀選，我哋裏邊有好多好嘅事情，但係呢個好嘅事情必須要喺社會當中呈現。佢話呢種係個人嘅敬虔，最終一定要帶嚟轉化社會嘅行動，讓整個社會都要成為聖潔。我哋實踐對鄰舍深度關懷嘅行動，呢個就係佢提出叫 social holiness。讓衛斯理咁樣講嘅時候，其實裏邊有幾個嘅含義。當我哋今日面對社會咁多嘅政治嘅爭拗，面對咁多嘅資源嗰種嘅搶奪，面對呢，我哋叫做呢咁多嘅即係政治嘅角力、種族嘅角力，你見到各個嘅國家、整個嘅世界資源講嘅貧乏，以至人講嘅恐懼、互相嘅排斥，已經到一個呢係越嚟越自私、越嚟越多憤怒、越多講嘅排斥，彼此嘅即係爭奪嘅時間。當面對咁嘅局勢，我哋成日都問基督徒可以做啲咩嘢？我哋係咪要揾我哋嘅立場咁簡單？係咪咁？我哋就係話我哋要點樣去口號式嘅，可能同其他嘅唔信耶穌嘅人一樣，都係要口號式嘅去話我哋要點點點點點，我哋要點樣點樣嘅社會。講真係講呢，就個個都識講啊！但係實際真係做緊嗰樣嘢咧，係咪真係做緊嗰樣嘢咧？我覺得先係關鍵。當我哋從一個真正踐行信仰或者踐行公義憐憫呢個角度去睇嘅時候，我哋有4樣嘅事情，我覺得我哋必須要好好嘅去反省。第一件嘅事情就係我哋有冇真係信服上帝嘅要求？覺得我哋今日係乜嘢主導緊我哋嘅價值觀？我哋今日返工、讀書，好多嘅即係時刻嘅，我哋叫做抉擇嘅時刻。喺呢個時候就係顯出我哋嘅真功夫。
我哋係咪真係信服上帝嘅要求？所以申命記第10章12、13節，佢提到幾件事，我哋要遵行上帝嘅道，我哋要盡心盡性侍奉耶和華你嘅上帝，遵守耶和華嘅律誡命律例，為要使我哋得福。今日我哋係咪整個嘅生命係一個侍奉耶和華咁嘅動機去做？而侍奉耶和華係唔係講緊我哋做咩嘅動作，係講緊有冇實踐佢背後嘅價值觀。我哋做嘅所有嘅動作，包括崇拜，包括返工，包括喺家庭嘅生活，我哋背後用乜嘢價值觀去承托呢啲嘅行動？呢個嘅對上帝要求嘅信服，重新嘅我哋要問自己，乜嘢嘅價值觀係主導緊我哋，係成為整個去改變社會、進入呢個嘅社會聖潔嘅基礎。而第二嘅事情，唔單止頭腦知道，唔單止有願意信服上帝嘅意志，我哋更加要進行心靈嘅割禮。所以申命記第10章16、17節，佢話：你哋嘅心要受割禮，唔可以硬着頸項，因為耶和華你嘅上帝係萬神之神、萬主之主，係偉大、強有力、可畏嘅上帝。申命記第10章16、17節，佢嗰個心嘅割禮。我哋今日知道，原來心靈嘅割禮一定來自聖靈，係來自我哋今日喺信仰裏邊好深嘅願意降服，而呢種降服會帶嚟我哋嘅開放。弟兄姊妹，今日你覺得聖靈真係進入我哋生命當中，喺當中唔係一種嘅頭腦嘅認識、意志上面嘅方向，但係你心裏邊係全然嘅被神嘅愛、被上帝講嘅權能所佔據。今日我哋面對香港社會，唔知你覺得香港社會邊個最大啊？係咪特首啊？大家都知唔係啊？咁係咪能夠決定特首嘅人最大啊？我話俾你聽，都唔係。係咪你嘅老闆最大啊？更加唔係。係咪你老公最大啊？肯定唔係。乜嘢係最大啊？你覺得你嘅生命當中，邊個係最能夠喺你生命當中係決定你嘅前途，決定我哋嘅命運，決定整個世界嘅命運？大家覺得邊個係真正係大大啊？邊個係真正嘅大大啊？係神。但係呢種嘅肯定唔係一種頭腦嘅知識，係你心裏邊有一種嘅堅固。弟兄姊妹，今日我哋面對前途、面對政治、面對經濟嘅變化，我哋嘅心係諗緊咩嘢？大家係咪好驚噶？但如果按聖經咁講，一個受心靈割禮嘅一班上帝嘅選民，驚唔驚啊？應該唔驚嘅，因為最大嘅、最偉大、最強有力、最可畏嘅，只係得一個，就係上帝。只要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唔斷裂，呢一種嘅肯定就唔會失去。所以呢個心靈嘅割禮係講緊我哋係有冇尊主為大。我哋縱然好大嘅困難，社會上邊好多嘅衝擊變化，我哋心裏邊仍有支柱喺當中，我哋一無懼怕。所以順服上帝嘅要求，我哋嘅心全然嘅尊主為大，呢個係兩個好重要嘅條件，係屬於佢嘅子民要抗拒世俗各樣嘅衝擊最重要嘅兩個嘅心靈嘅裝備。而第三件嘅事情，我哋要真係實踐社會嘅聖潔，起碼有兩個嘅向導。申命記第10章18至19節，佢話一個真正願意降服上帝嘅教導，遵行佢嘅道，並且願意心靈尊主為大嘅人，最終佢有一啲嘅行動表現嘅。個行動表現就係因為上帝係會為孤兒寡婦伸冤，佢愛護寄居，賜佢哋飲食，所以你哋要愛護寄居，因為你們在埃及地也作過寄居。呢一個就係喺申命記補充嘅事情。佢話如果我哋一班人成日都話
我哋尊主為大，我哋屬於上帝嘅子民，我哋願意盡心愛佢，好簡單嘅啫。我哋嘅上帝係咩上帝？我哋就跟隨佢嘅做法，跟隨佢嘅諗法，跟隨佢嘅旨意。而上帝嘅旨意就好清楚，就係我哋要將一切人與人之間嘅藩籬攞走，唔好有高低嘅分別。我哋要眷顧卑微嘅、弱勢嘅、被排斥嘅，唔單止係口頭上嘅關懷，仲要實質嘅支援。冇衫着嘅，你俾衫佢着啊；冇嘢食嘅，你俾嘢佢食。當有人被忽略嘅時候，你就要眷顧佢。唔好將自己嘅立場、將自己嘅民族、將自己個人嘅任何嘅條件作為排斥嘅原因。因為聖經裏面話，我哋本來都係蒙恩嘅罪人，我哋都係曾經係寄居嘅，我哋喺呢個地球上邊每一個都係過客，冇人能夠佔到地球上任何嘅土地，因為所有嘅土地其實都係上帝。大家同唔同意啊？所有嘅財富，你話係我嘅，我名下嘅咁樣樣，上帝話吓，唔係你名下嘅，其實所有財富都係我名下嘅，其實咁樣樣。所以我哋今日，我哋有責任讓世界上邊所有被排斥嘅，所以用孤兒寡婦係一個嘅比喻，係一個嘅即係例子，讓我哋知道當陣時喺社會上邊最容易俾人睇低嘅，資源最缺乏嘅，亦都冇人幫佢哋爭取嘅。特別以前都係㗎嚇，個丈夫死咗，特別啲農村啊，啲女人呢，啲地呢，唔知點解呢，親戚就霸咗佢嘅喎。咁啊，最後佢哋就冇咗自己嘅地。所以你見到原來呢個世界今日仍然發生緊呢個事情，就弱肉就點啊？強食，覺得呢能力嗰種嘅即係財富權勢，成為我哋今日整個嘅世界嘅遊戲規則。但係聖經話，真正屬於上帝嘅子民就要按住上帝嘅做法。上帝佢嘅遊戲規則係同世界係唔同嘅。我哋唔好沾染呢個世俗，特別頭先讀我哋嘅呢個嘅子禮嘅即係宣召嘅時候，佢話我哋在上帝嘅面前係清潔，沒有沾污，敬虔，就是看顧在患難中嘅孤兒寡婦，並且保守自己，不沾染世俗。呢個就雅各書第1章27節嘅聖經。特別沾染世俗，唔係講緊嗰啲哇，我哋唔好咧講粗口啊，唔好諗衰嘢咁簡單啊。係講緊呢個世俗有好多似是而非嘅集體罪惡。其實呢啲嘅罪惡，個個人都覺得冇問題，其實喺神嘅眼中係有問題。你話全世界都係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嘅啦，個個都係贏在起跑線嘅啦，個個都係諗住讀名校啊，要爭第一嘅啦咁樣樣。我哋基督徒都要揾食㗎咁樣樣，我哋基督徒啲仔女都係人嚟㗎咁樣樣嚇。我唔要佢第一，我唔想佢第尾啫咁樣。牧師唔好咁 mean 啦，你咁樣樣嚇咁樣。我哋好多時候真係好多嘅妥協，好多嘅褪下褪後一步，褪後一步，最後我哋揾唔到我哋上帝選民嘅特性，揾唔到我哋基本嘅性格。所以當我哋講要實踐社會聖潔嘅時候，我哋首先嘅就要將一切嘅藩籬、被人排斥嘅、弱勢嘅、冇人為佢發聲嘅，我哋要因着上帝嘅緣故，我哋要信行援手、支援、供應、輔助嘅工作。而第二樣嘅事情，當讀到馬太福音嘅時候，佢繼續，其實某程度上，當我哋讀馬太福音第22章，我哋必須睇完申命記第10章，先能夠讀到馬太福音第22章嘅精髓。因為馬太福音22章就係有人問耶穌，咩係律法當中最大嘅？耶穌就答呢個人，佢話你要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嘅上帝，呢個係最大嘅，並且係第一條嘅誡命。當我哋讀到呢個時候，就諗起摩西嘅法版，哇！最大嘅誡命就係愛上帝。但聖經裏邊講，原來有一條嘅誡命
同埋呢條第一條最大嘅誡命，愛上帝誡命，其實舊約舊嘅和合本譯得呢，我哋成日背呢段聖經呢，我就會較為入神啲嚇，我覺得就其次也相仿，係咪啊？就是愛人如己，即係話差唔多係同等。當你話愛上帝嘅時候，你就要實踐第二條誡命，就係要愛鄰如己。呢兩條嘅誡命係一切律法同埋先知書嘅總綱。愛鄰如己，呢一個就係當我哋話實踐社會公義嘅時候最真實嘅事情。我哋好多高大空嘅命題講到呢，真係哇！我哋點，但係我哋身邊隔離個鄰身邊嗰個人你都做唔到，你點樣期望個社會能夠做得到呢？所以呢一個愛鄰如己呢個字，其實係真正嘅考驗。當我哋話整個嘅社會要聖潔嘅時候，必須由你身邊嘅近人開始，必須由你內心講嘅聖潔開始，必須由你見到最弱勢、最困難嘅地方開始。呢個就係真正嘅社會改革，因為呢個社會改革係真正徹底嘅改革，因為制度嘅改革都唔完善嘅，一切領導人換咗領導人又如何呢？係咪啊？日光之下並無新事，唯有人嘅心真正進行呢個改革，並且由你身邊嘅近人開始，呢個先係真真實實恆久嘅改革。所以結語啦嚇，咁開心啊！德蘭修女佢曾經講過好多嘅説話，我覺得好值得我哋今日，當我哋話我哋今日社會關懷主日，我哋上帝嘅選民，我哋活出呢份嘅憐憫聖潔嘅時候，具體係乜嘢嚟嘅呢？咁樣，德蘭修女話：佢話愛嘅反面唔係仇恨，而係漠不關心。佢話今日我哋作為基督徒，作為神嘅兒女，第一件事，我哋唔可以對呢個世界、對身邊嘅人、對身邊嘅事情變得冷漠，覺得無能為力，覺得無奈，漠不關心。呢個係最大嘅問題。但係今日我哋再唔睇報紙啦，因為一睇好煩，都係嗰啲報紙嘅，都係嗰啲嘅新聞嘅啫，咁樣嚇，係咪？我哋都好煩啦，寧願睇下啲娛樂嘢咁樣嚇，韓劇幾好啊咁樣，啲韓劇咪又係咁嘅橋段，我心諗咁樣嚇。我哋唔好麻醉自己做鴕鳥，我哋要重新要關懷呢個社會。特別蘭蘇你話，佢話除咗貧窮同埋飢餓，世界上最大嘅問題就係孤獨同埋冷漠。佢話貧窮同埋飢餓唔死得人嘅，因為呢個世界貧窮同埋飢餓係可以解決嘅。但係因為點解會咁貧窮？點解會咁飢餓啊？係因為人今日被冇人關心佢，冇人願意與佢分享，先造成貧窮同飢餓成為真正嘅問題。如果諗下，如果個個都願意同人分享，願意成日關心身邊嘅鄰人，點會有人會餓親㗎？等於我細個真係，我阿媽使乜請人看㗎？我阿媽有咩事，我拱我隔離，阿上海阿太幫我睇住我個仔咁樣樣，好啊，一句就得㗎啦，錢都唔使俾嘅喎，咁樣樣，仲有飯食嘅喎，咁樣樣。哇！原來人嗰種嘅感情，人嗰種嘅彼此嘅看守，會帶嚟好強大守護嘅力量。今日就係欠缺咗呢一份，人漠不關心，以致好多嘅孤獨，好多嘅冷漠不斷嘅蔓延，所以結果帶嚟貧窮，帶嚟飢餓，好多時係人為嘅，唔係因為天災。所以德蘭修女話，今日正係因為缺乏關愛、仁慈同埋體恤嘅心，所以人嘅內心先變得咁極其痛苦。所以千祈唔好睇輕頭先我哋讀嘅聖經，佢話神聖潔蒙愛嘅選民係有憐憫仁愛，係有嗰種嘅謙卑與人分享嘅心。其實呢啲先係真正整個世界嘅需要。今日我哋最缺乏嘅唔係我哋行善嘅能力，假如我哋幾有錢嘅，香港而家好有錢，但係香港亦都可以好貧窮個心靈嚇咁樣樣，越有錢越貧窮。我哋依家今日我哋真要解決嘅係人心靈嘅需要。
所以德蘭修女佢話，世界上對愛同埋欣賞嘅渴望，比起麵包嘅渴望其實多好多。今日好多嘅人，佢飢渴非因無水，飢餓非因無餅，但佢根本從來冇俾人讚過，冇俾人愛護過。所以今日整個嘅問題，點解人活在恐懼啊、排斥啊、彼此爭鬥嘅當中啊？係因為佢個環境一直細細個已經係咁樣噶，好冷漠嘅，好 harsh 嘅，來去都係 task oriented 嘅，即係話事務為本嘅，大家係要鬥叻嘅，考第二會喊嘅咁樣樣啊。咁樣嘅成長，點能夠心裏邊有仁愛？點能夠有咁嘅平安？所以如果呢個世界越多人彼此嘅鼓勵，互相嘅愛護，人得到嘅滿足，人能夠彼此互相幫助嘅能力就會越嚟越強大。所以我哋生活喺呢個世界當中，我哋唔單單要追求自身嘅幸福，因為自身嘅幸福都唔係真正嘅幸福，因為人心仍然係痛苦嘅，人心仍然係孤獨，因為越追求自己嘅幸福會變得越自私嘅。可以啊，大家同唔同意啊？越自私就越嚟好多嘅敵人樹立咗喺度，結果我哋心裏邊有枯乾，有恐懼，係嘛？賺到好多錢都冇朋友嘅。德蘭修女話：我哋應該為人類整個世界嘅人類嘅幸福要做出貢獻，而愛唔係將自己所剩餘嘅唔要嘅嘢分俾人，乃係全心嘅將自己所擁有嘅，甚至乎心愛嘅，向與人分享。呢個先真正嘅愛。弟兄姊妹，我哋今日係將剩餘嘅、多餘嘅，已經自己都諗住唔要嘅先俾人啦，定係話你住咗我心愛嘅愛直至成雙嚇。德蘭修另一句説話講：我同人分享嘅時候，我都有少少心痛嘅，但係因着愛嘅緣故，願意犧牲。呢個先真係愛，即係愛到肉痛咁解咁樣樣，呢先真正嘅愛。所以德蘭修女最出名嘅説話就話：We cannot do all great things, but we can do small things with great love。即係話今日我哋大部分嘅人都唔需要做咩偉大嘅事，因為你冇乜機會做，亦都冇乜咁偉大嘅事嚇。呢個世界得冇乜嘢升得上真正偉大嘅事。但係我哋應該要嘅就係常喺小事上邊用最大嘅愛去做微小嘅事。今日就係整個世界嘅改變，整個關懷嘅行動嘅起點，就係咪用心用愛去進行每一件微小嘅事。所以沉默嘅果實係祈禱，祈禱嘅果實係信心，信心嘅果實係慈愛，慈愛嘅果實係奉獻，奉獻嘅果實係和平。原來世界嘅和平都係由咩啊？係裏邊嘅質素開始，係心靈嘅割禮，願意回歸上帝，進入真正嘅安息當中。我哋開始為呢個世界祈禱，為呢個人類嘅真正嘅需要有一種嘅真正嘅洞察力，亦都敏銳上帝嘅心意。結果我哋真正嘅信心開始孕育，我哋慈悲嘅心開始真正喺裏邊發出嚟，最終一定成為一種奉獻嘅行動，成為一種願意締造和平嘅行動。所以我哋唔好睇輕我哋今日要敬拜神，所以千祈唔好話牧師話唔需要敬拜咁樣，最緊要社會關懷咁樣樣，唔翻嚟崇拜啦，唔祈禱啦咁樣樣，唔讀聖經啦，完全錯誤。我哋必須要從最根本、最裏邊嘅事情開始。而德蘭修女話：和平就要從咩啊？微笑開始。睇下大家個樣，依家你望下隔離個樣，你望下佢話咁樣樣，真係你而家走去地鐵啊，你麥當勞坐下，你望下隔離嗰個人啦，哇！佢好驚你望住佢，做乜望我咁樣嘅？你有冇試過啊？我有一次真係啦，走去麥當勞專登咧，揾個陌生人坐低喺前面，我望一望佢，
哇佢幾惡啊個樣咁樣，我幾驚。我話唔使驚，我係牧師嚟嘅，差唔多咁講。但係我樣都幾惡嘅其實嚇。咁啊唔怪之，可能佢咁驚，因為我樣又惡惡地咁樣啊。哇！大家咧即係無啦啦唔識嘅，又冇任何嘅原因嘅，可以大家怒目而視咁樣，話0.1秒咁樣啊。所以個 point 就係其實真係作為基督徒，我哋今日要承擔起呢個上帝選民嘅心意，呢個心意必須喺我哋嘅社會當中表現出嚟，而呢種嘅表現必須由我哋嘅心靈誠實嘅承載上帝嘅愛，讓我哋微笑呢個咁簡單嘅行動開始，一路演化開去。求主帶領我哋，我同心祈禱，慈悲天父幫助我哋，讓我哋真係能夠係成為你嘅聖潔嘅選民，我哋蒙愛嘅人。我哋有好多唔同嘅機會去實踐呢啲嘅行動，但我哋嘅內心，求主你親證，讓我哋有心靈嘅割禮，以致我哋真係能夠分別為聖，能夠在我哋日常生活嘅當中，喺具體嘅政策嘅當中，喺工作嘅影響力嘅當中，特別我哋亦都有社會服務處，我哋有好多嘅唔同嘅機會，佢都能夠顯出呢種嘅真正嘅憐憫、關懷，對人工嘅即係慈愛，對公義、自由、平等嘅渴求。求主讓我哋有勇氣喺最艱難嘅地方，最冇人願意去嘅地方，最被人忽略嘅地方，我哋進行關懷幫助嘅工作。願主你使用我哋，與我哋同行。我哋禱告感恩，奉靠基督耶穌你聖名而求，阿門。我同心嘅唱榮耀頌。